過嚟。我而家準備對河童使用千年殺啊！但河童而家仲係好迷茫，唔知我做緊咩㗎。咁好，我而家交俾另外一個人揸住部機先。哇！十分激烈，十分激烈。我哋而家就暫停一陣先啦，睇一睇廣告，轉頭翻嚟再見。而家睇完廣告啦，而家河童咧食白嬲。由於驚河童會襲擊我哋，所以我哋停止拍攝一陣間先。第一陣咧，轉頭翻嚟再用過，先翻一個經典河童都冇咁嬲啦。我知道唔會河童先生嚟㗎啦。所以咧，我哋而家咧係唔會影佢嘅。我哋而家係唔會影佢嘅，知唔知？我哋絕對唔會影佢，知唔知？我哋絕對唔會影佢。由於我哋經過幾班機，佢都唔肯俾我哋影，所以就今次咁影咗咁多先啦。我哋會永遠懷念河童。